歡迎嚟到交接現場。Plasticphoto.hk 好嘢，2025嘅 CP Plus 終於圓滿結束，好嘢，好多新產品。係啦，好多新產品得嚟，我哋冇去到，但係我哋都口耳傳聞地都唔少第一手消息嘅咁啊，都多謝各方嘅朋友不斷報料啊！你知我哋幾多爸爸谷嘅爸爸都去鬼咗玩嘅，跟住睇埋玩埋翻嚟都講埋感受咁啊！我哋都快做一個呢個導賞團咁啊，講下呢一個 trip 裏邊啊，人哋有啲乜嘢嘅開心嘢玩過啦。喂，其實真係如果講最矚目嘅話咧，就一定係呢一部啊，男朋友1號啊，Sigma BF 啊！哇！呢部機係犀利咯，即係咧一嚿金屬就咁車出嚟一個機殼啦，咁啊紮實嘅揸手涼浸浸啦，個樣嘅設計咧就完全係一個劃時代嘅感覺啊！雖然好多人都話佢呢個啊又冇實體派門啊，有呢啲路咁，但係喺設計上面咧真係毋庸置疑啊，靚啊，已經可以靚盡全場啦，夠賣嘅你應該都。係啦，即係其實概念上，即係其實 Sigma 講到尾，無論佢以前啲 DP 咁多嘅 series 啦、FP 啦、SD series 啦，即係全部都係出啲叫做係即係旗張牌嘅一啲相機。即係以往就係話佢用 Foveon sensor 嘅時候，就係去震撼呢個相片質素，去媲美數碼貝啦。跟住之後啦，就出到有好幾個APS-C 嘅定焦鏡頭出嚟嘅效果係非常之好嘅相機啦。之後就 FP 啦，就係即係模組化一個煙盒咁嘅 size， 細過呢一部嘅。跟住之後就又係冇呢一個機械快門純電子快門啦。咁啊，亦都有好多真係影一啲即係拿住部機身好細支鏡頭咁去影街拍啊，或者影風光嘅攝影師咧，就會拿住嗰個 module 就好細部，咁樣就好似呢個導演嘅 loop 咁樣就可以去取景啊咁樣。咁但係個問題就係話啦，即係當你冇機械快門，純靠電子快門嘅時候，咁中間係都會多 JLO effect 嘅，尤其是佢 FPL 啊高像素嗰部。所以咧，即係到而家啦，喺呢部男朋友1號 BF 呢部咧。就算個外觀嚇，即係好似 Steve Jobs 生前嘅設計咁靚仔啦，後邊嘅操控咁少，就係個 menu 又好似好簡潔咁樣。我未知道究竟呢一部機嗰個電子快門係快定慢咧，係未開估㗎。即係上網我抄嗰啲片咧，我都唔知道究竟佢出嚟個效果係點樣。咁啊，睇嗰啲畫面嘅反應啦，即係同以前一向咧，我哋認識Sigma嗰啲，即係 pan 嚟 pan 去個畫面咧有啲窒格，但係咧喺片訊裏邊咧，呢部新嘅機咧就冇一點窒格嘅揮啦，即係反應係好咗好多嘅。咁當然啦，佢控制係2400萬像素，當今最普通嘅解像度嚟講咧，我覺得係夠用嘅，因為以前咧 Joey 都話啦，因為2400萬像素嘅數碼貝啊，都好多年都用咗啊。咁究竟2400萬像素夠用啊，定係數碼貝個底大個還原解像度夠用咧？呢個真係一個謎嚟，我唔清楚。我第2條片會解答翻大家㗎啦。我對呢一個中幅嘅迷思係啦。咁喺呢個位置咧，其實就我希望，如果佢係即係我未即係叫奢求佢去到呢個 A93 Global Shutter 咁誇張啦。咁但係即係你唔升高像素，你俾翻一個好嘅電子快門嘅視製我，即係話你唔會影完之後會變咗啲斜線啊咁樣咧，其實我就已經好夠用㗎啦。咁因為係即係佢咁樣嘅 form factor 咁細部又外觀靚仔，其實都係務求佢想整一部 snapshot 機俾大家拎出去，就配翻佢嗰紮銀鏡啊，佢嗰塊 I series 嘅銀鏡細細支有餅鏡咁樣，咁其實就已經好合理吸引到好多人㗎啦。咁啊，另外啦，咁啊，梗係呢一部啦，係咪？即係 Panasonic 嘅 S1R2 啦咁樣。咁其實不嬲，即係我哋幾位交接嘅主持咧，即係都對呢個 Panasonic 咧係非常有好感嘅。即係我哋好早期其實已經嗰時 GH5S 嘅年代咧，都已經即係叫做花咗幾多時間去試啊！即係甚至乎嗰時都未興話玩甩啊，咁啊〜嗰個年代都已經係去試盡咗究竟係 Panasonic 喺拍片嘅功能啦，喺佢顏色嘅色調，佢原生佢裏邊有唔同嘅嗰個時候咪叫 film curve，佢有好多嘅 style 啦，好多嘅 profile 可以俾大家揀顏色啦，即係試勻晒，其實
個效果都係非常非常之好嘅喺拍片方面。咁再加上現今啦，即係佢由呢個上一代啊，即係再高像素啲嘅版本到而家啦，即係 SLR 嘅2代，即係叫做降翻去到4400萬像素嘅效果，從而佢可以拍更高嘅連拍質素啦，同埋佢可以拍到 8K 片啦，咁都係令到佢嗰個運算嗰個方式咧就更加配合，就可以可以拍片嘅時候又順啲啦，影相嘅時候又快啲啦。其實佢係真係叫 massage 咗上一部嘅高像素 SLR， 從而變成呢一部 SLR2。咁所以其實我對呢個機嗰個期待係幾大，因為即係慢慢Panasonic 呢個馬拉松呢個 L-Lens Alliance 咧，好似逐漸成型啊，而我都幾想真係 Panasonic 呢一部機再配上其他嘅 L-mount 嘅鏡頭嘅列陣咧，係可以撼動到而家真係叫做即係最大聲嘅 Sony 或者係 Canon 嘅話咧，咁其實我覺得呢件事係好睇嘅。係啊，冇錯，每逢一啲好嘅 product 啦，唔同嘅牌子去爭 market 咧，競爭又大，有好多好嘅產品啦。呢啲真係我哋個福嚟啊！現代人先有㗎，即係咧玩翻菲林咧，真係唔係我嘅專利咁，所以咧玩菲林啊，留翻俾 Joey 繼續玩啦。即係當都遇到唔少嘅前輩同我講到話，即係喺沖晒菲林嗰個過程裏邊嚟講，原來係有咁多嘅考究嘅話咧，我自己個人就唔係好願意，就好而家好似好玩味嘅模式，影完張相花咁多心機攞出去曬，但係即係好坦白講句，而家普遍嘅曬相鋪，即除非某幾間出名㗎啦咁樣，咁就喺沖曬嗰個過程就都幾唔穩定下嘅，即係因為嗰個沖曬量啦，同埋啲機都可能大家都係用緊啲舊嘅日本品牌嘅沖曬機啦，咁樣都係已經 discontinue 咗㗎啦，咁樣咁令到佢哋想保持一個穩定嘅方法咧，都做唔到，咁所以就我覺得同埋加上而家菲林咁貴咧，我就唔係好願意嘥菲林嘅。咁但係即係高靈 Q 得到嘅話，咁喂 Lomo 出咗一個咁樣嘅新嘅 developing tank 嘅喎，喂但係我就真係自己冇點樣有經驗曬相啦。喂高靈可唔可以講解下究竟呢個設計同我哋以往所理解有咩唔同咧？咁啊，首先去講講呢個沖菲林流程啦。簡單啲嚟講咧，我哋眼前呢一個 product 咧就沖到呢個135菲林嘅菲林裝入去裏邊沖啦。咁一般嚟講咧，我哋要入菲林啦，喺個黑布袋裏邊啦，跟住入個菲林筒落去咧，剪碌咁樣之後做到成件事㗎咯喎。嗱，成件事係冇咁優雅嘅，同頭先張相就完，頭先張相好優雅嘅。首先咧，你見到左上角呢一個咧銀色面嘅有黑白粒掣嘅筒啦，你將你條菲林剪咗齊口之後擺落去呢一度。跟住就根據其他嘅配件一步一步裝翻落去啱嘅對口落去咧，你只需要將呢個中間嘅模組擺正中間，搞條菲林咧就好乖咁樣入落去白色呢個碌裏邊，俾到你沖菲林啊！仲要喎呢嚿中間嘅模組咧，幫你剪埋菲林喎，你係全見光嘅情況底下，可以搞到條菲林入去個菲林沖菲林罐裏邊喎，哇係咪好方便咧？一啲都係〜型到不得了，唔使有個黑布就整，咁咧成功率咧據估計啊，應該達到90%幾㗎啦。聽完之後，我先聽得到個重點，就係用咗呢個罐之後，係唔需要再入黑房同黑袋，呢個先至係個重點。即係話將佢叫做掹咗上去呢一個 feeder 裏邊。咁其實就以往咧，就自己係要喺個黑袋裏邊咧，就慢慢將條菲林咧就抽出嚟，就攝咗落去呢個即係膠嗰個mount上面啦。而家佢就幫你自動彎晒入去，跟住就可以進行呢個沖菲林嘅過程。咦，咁呢件事就可以穩定啲喎，同埋當佢細罐嘅時候，咁我要恆溫個過程嚟講，係咪輕鬆咗咧？其實都係差唔多嘅，只不過咧成件事優化好多啦，再加上咧佢呢個銀色嘅扣咧，確保到呢個藥水唔流出嚟咧，呢個係我哋以往一向咧面對到困難嘅，一路沖一路直到成手濕晒都係藥水嘅話咧，呢個優化咧就 very good 啦，又確保到呢個
藥水唔漏出嚟咧，即係成件事咧可以着翻正常嘅衫。因為我以前沖菲林咧要着件袍啊，或者着嗰啲呢個圍裙嚟沖噶嘛，因為搭到我嘅身度會污糟噶嘛。呢件事係優雅又靚仔，好緊要。係咁啊！呢個都即係幾百蚊貨仔啊，都值得玩下。好啦，咁啊，即係跳咗去菲林啊，跳翻嚟先，因為 Lomo 都其實係有放到落去 CV Plus 裏邊嘅。咁啊，另外啦，喂，呢兩支鏡即係我哋講到咁誇張啦 Colin 你點睇咧？我自己老實講有啲失望嘅。有啲失望咩？我又覺得冇得失望喎，因為咧喺呢兩段焦距啦，50同埋85嚟講咧，喺呢個 Classic 去到 Melfast 咧，即係之前啦單反嘅掹裏邊咧有兩個系統啊嘛 ，Classic 同埋 Melfast 由 Classic 一轉去 Melfast 咧，頭嗰兩支都係50同埋85嘅，佢都有重新改過呢兩支嘅鏡嘅設計嘅，去到今代啦，去到呢個 Optics 啦嘅名啦嘅設計裏邊咧，亦都有改進咗好多裏邊嘅鏡片啊、導幕嘅設計嘅，所以咧呢兩支鏡咧係我都幾咁期望嘅，可以試到嘅鏡頭一支一類喎。咁其實即係喺嗰個概念上咧，即係本身 Otis 喺135嘅單反裏邊，其實已經有噶啦嘛 Colin 你都賣咗噶啦嘛，即係大家對嗰個即係相片質素啦，再加上佢嗰個即係好多人攞咗佢嚟做拍片，即係當電影鏡咁嘅用添，即係 out info 嗰個效果，即係呢啲我就唔擔心噶啦，完全係真係行業天花板嚟㗎。咁到而家即係出咗隔咗呢一個6年嘅時間啦，要做出咗一個新嘅版本啦。即係佢只係將佢變咗做模反，當然啦，佢光學設計係有重新再做過晒。但係其實我係期待更多啊，因為其實原因係隔咗咁多年啦，即係不論係佢 size 自己，就算 Sony 自己本身，即係由 G Master One 變成 G Master Two， 其實根本上係成個行業嘅光學質素。再加埋即係嗰個對焦，即係其實大家我哋又話有多咗好多新 terms 㗎。以前我哋即係普通嘅發燒友或者即係普遍嘅用家好少講啦，好少會講洋葱圈啦，即係講緊係個outflow 嗰啲波裏邊嗰個光平均啦，因為嗰個現今嘅打磨技術高咗啦，防眩光咁啊，而家個導模技術都納米到塗層嚟㗎啦，個眩光已經好厲害啦。再加上就係話嗰個 breathing effect， 即係 out info 嘅時候嗰個變形效果，個 zooming 嗰個效果係咪可以解決得到咧？其實好多現今嘅數碼鏡就已經解決晒呢個問題，而以往係要用好多光學嘅方法嚟到做微調先至解決得到嘅。咁到而家即係蔡司再嚟咗一個新嘅方法縮細咗嘅話，但係佢又冇自動對焦喎。咁呢一件事就變咗係點解我話會失望嘅地方咯。咁我又唔好失望嘅，我知道佢出呢兩個焦距，即係話俾你聽，大家聽呢兩個焦距係最多人用嘅。係啊，咁樣就佢係個價錢就即係貴過 G Master 啊嘛，咁樣咁真係想到真係大家都叫做 mass production 出晒街嘅時候，就睇下真係 review 究竟呢一支鏡出嚟嘅效果就同 G Master 2爭幾遠？呢個係我有興趣想知嘅位置啦。但係嗰邊係用對焦嘅喎，個 size 又唔係大好多嘅啫喎，咁樣咁好啦，咁啊。Sony 啦，咁啊4888啦，咁樣再加埋支16-1.8啦。我係冇乜感覺嘅，因為已經係開始麻木㗎啦。即係喺影像嗰個世界咧，即係而家係已經我冇諗過係咁容易就影到著咯。而家係啊，應該咁講。以前一定要揸車去㗎嘛，依家行路都得啊。所以咧容易啲影到嘢，咪係我哋中意攝影嘅人嘅呢個福咯。咁啊，總之鏡頭又平啲，又輕啲，相機又慢慢平啦，同埋又多選擇啦。咁你真係今時今日真係冇乜藉口影唔到相㗎喎。係啊，同埋其實即係以往打雀嘅世界裏邊嚟講咧，即係好多時候係需要一啲定焦大光圈，因為單反年代對於個鏡頭要求好高。
咁但係其實而家即係去咗模板之後咧，其實你收光圈都可以對得到焦啦。再加上就係話，就算係 zoom 鏡個 size 都係咁輕咁方便嘅話咧，即係以往係可能要用啲即係war game 裏邊嗰啲準星去方法，去令到你容易啲去揾一隻雀嚟到影相，因為你係定焦嘛。而家係真係全部變晒 zoom 鏡，你可以拉歪咗，揾一個範圍之後先至拉埋去 zoom 去影相啦。就算你拉唔切咧，其實個相機已經係佢自己 track 揾到隻雀仔嘅機會率已經係快過我人眼主動去揾啊。所以呢件事係已經即係個門檻真係低咗好多。仲要係咧個技術喺裏邊咧，就係咧 zoom 啊，一路 zoom 緊咧個對焦咧係跟住變緊嘅追緊嘅咧，所以呢個係真係現今科技咧可以容易達到一樣嘢咯。所以真係即係今時今日，以往可能你要投放差唔多過10萬嘅 budget 去叫做影到啲雀仔啦。而家咧，我諗好快就令到大家對影雀嗰個追求咧就多好多啦。即係可能係會真係期待多啲雀仔嘅 motion 啦，再加上嗰個構圖啦，呢個玩法就已經唔係影到啦，係點樣發揮，點樣去影隻雀仔啦。所以呢個就真係厲害啊！咁好啦。呢個位置都有啲唔識講，有啲搞笑嘅，即係 PowerShot V1。咁我哋之前都有講過㗎啦，就係部 V10 啦，咁樣就一個1寸 CMOS，但係就令到大家對1寸 CMOS 嘅理解係有啲唔一樣嘅，因為現今咧就無論電話啦，或者係 DJI 嘅 Osmo Pocket 3啦，都對於一啲對1寸 CMOS 影出嚟嘅相片質素，或者係照片質素，或者片嘅質素啦嚇，即係影像嘅質素咧，其實就好高要求㗎啦。咁Canon 係咪真係好好發揮得到呢個 Vlogger 相機呢一個功能咧？我有啲concern嘅，因為喺呢個樣啊，即係佢呢部機咧，就係我哋望落去就以為就好似呢一個 Sony 嗰陣 Vlogging 相機上面又有隻Dead Cat 可以防下風咁樣啦。但係原來佢係仲係有風扇啦，俾你長時間用啦。即係而家先至再嚟出翻呢啲咁樣嘅相機。仲要佢係用緊43 CMOS，又唔係 APS-C 嘅時候，究竟佢個市場定位同埋佢個 rifle 有冇競爭能力咧？即係 Sony 都出咗好一段時間嘅咯喎，可換鏡唔可以換鏡，就算甚至乎 full frame 即係 ZV-1咁樣，都係講緊平原價之後係15000蚊送啲12000、13000已經頂盡嘅話，咁呢部機係咪真係咁有潛力咧？真係。即係你唔好用咧普通人嘅眼光去睇呢件事先，你明？你用商業角度睇呢件事，嗱又夠平，又可以長期地錄到嘢嘅話，咩人會買啊？梗係唔係人會買啦，係好多機構會買啦。即係譬如好多自拍，即係 online meeting 嗰啲，喂呢啲長期拍嘢，有個風扇散熱，自拍靚嘅話，哇啲高層嘅靚女一定要用噶嘛。咁所以咧，其實我覺得呢啲機咧。唔係普通人用嘅，係一啲靚女啦，有畫面要求質素啊，即係自己個樣啊要靚嗰啲人係首要嘅，自拍好靚嘅，咁咪 Canon 咯。朦朦地嘅專家嘅咪 Canon 呢個 PowerShot V 系列都咪朦朦地咯，咁咪一定靚啲咯。所以其實咧呢部機咧，你唔使擔心，Joey真係大賣嘅呢部機應該。你自己買咗咁多部 ZV 啦，你用咗咁耐有問題咩？咁我係靚仔嚟噶嘛，梗係唔用呢啲機啦，靚女先用呢啲機噶嘛，搞錯啊真係。同埋啊，你話咩長 RAW 直播啊？直播嘅時候部機唔使錄噶嘛，使鬼着風扇咩？你係真係當 video 機拍住長 RAW 嗰啲情況就要着風扇啊，咁所以就。我真係我唔係好明，不過永遠就係 Canon 就係好大嘅 concern 㗎啦。即係將你出一部咁樣嘅機身可以長 RAW 嘅話，咁佢咪影響到佢 DV 機嗰個市場嗰個範疇咯。咁所以即係顧此失彼，就係呢一啲大牌子裏邊要 concern 嘅嘢啦。咁啊，圍桌啦，黐線㗎啦，成件事真係大家 LAB 嘅鏡頭已經知道啦，撼動 G Master 嘅，咁啊就由佢嘅135就開始蔓延到去到唔同嘅焦段啦，即係55啦、85啦、35都有啦。咁呢一件事咧就真係會令到真係內地鏡嘅內卷就席捲全球，咁啊尤其是啲真係高像素、高光學
相片質素嘅自動對焦鏡頭咧，貴嘅又得，平嘅又得，咁所以真係好大嘅市場影響啊！冇錯啊！你哋真係好似 Joey 話齋啊，抄功課啊，真係抄得叻啲就好容易啦。再加上內地啲成本低啊嘛，咁咪抄得好啲，係好正常嘅。只不過睇下佢延續到幾耐啦，或者有幾多人買啦。係啦，跟住啊老蛙就大家都理解㗎啦，即係 Wineco 裏邊嘅天花板啦咁樣咁啊，都係一系列嘅手動鏡啦，相對嚟講就唔係太多特別嘅鏡頭出現咗啦咁樣。咁當然啦，即係我原本佢諗住8至15呢支，佢係好似我哋成日以前講嗰啲11、16都係啲勁嘅嚟㗎嘛，我點知原來佢係一支 Fixed Eye 嘅 zoom 啦，咁又變咗又唔係一個好有嘅特點啦。咁啊七工匠啦，咁啊其實根本上見到大多嘅品牌咧，都係出啲差唔多嘅 auto focus 嘅效果嘅鏡頭啦，都係 Sony E1 同 Z1 啦，所以就感覺就不大啊。反而咧，突然間一個即係久未逢春嘅牌子咧，就突然間出現翻，就係 Shinada Conic 啦。咁啊就同呢個 Samyang 咧就做一個 crossover。其實呢件事唔係今時今日先發生嘅，即係講緊喺10年前嘅數碼貝年代咧，其實 Shinada 已經揾咗 Samyang 嚟到做代工嘅。咁所以其實就即係佢而家先至叫做再重新推翻呢一啲咁樣嘅佢想叫做即係 surprise 下個市場啦，一支14-24嘅 Wineco 2.8啦，咁啊係想俾人哋即係有信心對於呢個品牌嘅合作，見翻嗰個效果咁啊睇下佢係咪真係撼動到呢一個 Sony 原裝 G Master 嘅效果啦。咁啊再落下都係啲圍桌嘅即係999系列啊咁樣，咁啊即係呢一個CP Plus 咧，其實就反而見到有好多係即係相機鏡頭嘅產品就為之多，但係啲特別嘅 accessory 咧，即係譬如話即係相機腳架啊、背囊啊、其他嘅周邊產品咧，又唔見得多，咁所以就即係今年就見到係完全係見得到係內地品牌內捲直捲全球嘅方式咧，就真正係今次 CP Plus 嘅一個大總結啦。